用嘅吊組綁鈎嘅方法。第一咧我就而家係用呢個電嘅綁鈎都綁到好大型號嘅鈎嘅。呢個咧就係嗰啲差唔多係沙鑽鈎12號。呢個普通啦，呢個 Y 嘴嘅7號有圈嘅。呢個咧就碳素叫碳纖維線3號。先咧，我哋攞起呢個簽呢個絲啦咁咧就呢個位置然後咧就攞起一個鈎推開呢個夾，放呢個鈎落呢個槽位嗰度，咁然後咧就再將呢一個線繞一個圈然後咧我哋就按動呢個掣1、2、3、4、5、6、7、8、9都得視乎你可以綁到幾多個圈嘅啫。咁然後拉翻實佢啦，就拉翻實佢咁咧褪翻呢個落嚟，咁就綁咗一個，咁就綁咗個鈎噶啦係咪好方便呢？而呢個咁嘅綁鈎器咧，我都已經用咗成10幾廿年，就希望各位因為咧如果而家綁定嘅咧，咁你上船或者去釣嘅時候咧就唔會喺嗰個艇嗰度咧太過熬下咧，一綁鈎咧有啲人會暈嘅同埋唔係咁容易綁到嘅需要時間亦都好容易勾到自己。雖然我而家綁咧通常咧都係響自己有時間有空間嘅時候就綁定，因為我係玩吊組嘅綁定咧，咁我有一排呢啲咁樣嘅我其實已經綁咗好多噶啦。不過今日咧就專登錄咁我咧就會將佢勾落嚟啦視乎呢個牌長度將條魚絲勾到嚟呢度，跳翻埋去，再拉翻落嚟，咁就造成2個勾嘅綁法啦咁然後咧就 cut 斷佢，度啱長度啦嘛就 cut 斷佢啦，跟住咧攞翻出嚟。好啦，咁我哋要呢個發光珠咧，咁我哋咪穿個發光珠喺度啦。但係咧發光珠就咁穿咗落去咧，就浮動性好大嘅，走嚟走去嘅。咁我就唯有咧就好似綁普通嗰啲通心嘅子彈圓咁樣咁咧就綁穿多個圈造成咧拉到落去下邊嗰度拉到落下邊綁多個圈就拉到落去就比較固定啲啦咁就綁咗喺度咯綁咗喺度噶啦咁我哋而家拎翻呢個出嚟啦咁就綁咗一個鈎有個圈有個咁嘅發光珠咁然後我哋拉翻過嚟呢度就度長度啦。但係喺度長度，因為你要綁2個鈎要2粒珠所以我哋咧又再將佢穿第2粒珠先穿咗第2粒珠落去然後咧又再將佢度翻呢個線量翻呢個線之後咧，就喺後邊揸住呢個線頭拎翻出嚟，再將呢個綁鈎器咧就重新將條絲咧就綁入呢個位置棘入去棘咗佢入去咯喎。好啦，棘咗入去咁點做咁然後我哋咧就可以再去攞一個呢啲嘅圈嘅鈎呢隻鈎但係咧綁呢個鈎咧有一個技巧咧，就係話呢個尾咧要咁彎翻嚟，向住自己個鈎尖要向住自己就塞入去就塞入去呢一個位置夾住噶喎。呢個夾住啦，然後我哋再將佢再打一個圈呢條線咧要喺呢度打一個圈噶喎魚絲子線要喺呢度打一個圈然後咧打咗圈之後咧確定到個位置冇錯啦咁我哋就又1個圈2個圈有時咧會攝咗入去裏邊，咁我哋咧有個工具咧就將呢個線勾翻出嚟3個圈我大約咧就會係圈3個圈到咁圈完3個圈咧咁就轉咯。然後咧將呢個線棘翻上嚟好然後咧將呢條線拉翻出嚟好啦，然後喺個底部咧就拉呢條線拉落嚟，拉咗落嚟咁就綁住噶啦。呢條線咧又拉翻出嚟咁呢個嘢可以推翻落嚟啦然後咧拉緊咁樣咁就綁咗噶啦噃咁就綁咗啦，係咪？咁就綁咗一個。咁我哋通常咧，如果我哋係釣魚咧呢個譬如係第1個鈎嘅話咧，咁我哋咧釣魚係要講咧嗰個鈎要清翻轉頭噶嘛，響呢一度出絲噶嘛，係咪咁我哋可以喺呢度啦。如果係得1個鈎嘅，咁我哋喺呢度勾咧咁呢個咪可以就咁樣勾得到嘢啦咁樣綁啦，係咪咁呢個就係咁樣剪咗嘅。咁我哋呢個鈎就係向上，呢條出絲口就喺裏邊嘅呢條子線咧，然後就再綁翻我哋嘅主線，子線綁翻主線或者勾翻主線嗰度咁樣。我哋呢一個鈎組咧就單鈎就係咁綁啦。但係我哋而家綁緊雙鈎嘛，所以咧完咗之後咧，我再將呢個咧再穿過呢條線穿過呢條線之後拉咗佢出嚟，好啦咁就上到呢一個地方咯喎咁呢個鈎就有粒珠啦，係咪
但係未完嘅，因為呢粒珠要固定喺嗰個位咧，所以咧我哋就會將呢個鈎捉住，圈一個圈，然後拉翻出嚟咧就擰一下，尤其是係打個八字結嗰啲咁嘅，咁啊穿過咗呢度啦嚇，穿過埋個鈎柄啊，然後打落嚟拉落嚟嚇，就形成咗打咗個結喺度係咪？見唔見到個結啊？打咗個結啦喎係咪？好啦，咁呢粒珠咧可以拉過嚟咯喎。因為打咗個結啊嘛，咁就咪棘住咯，唔得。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用暴力啦，揸住粒珠，呢個繩拉緊，一扯，好，咁啊扯咗入嚟咯，咁啊珠同埋鈎搞埋咗啦，咁就揈都唔甩啦，佢呢個就已經冇得走位噶啦，就響晒呢度啦，咁然後呢個鈎咧，我哋已經係有呢啲咁嘅道具啊嘛嚇，咁呢個鈎咧我就會勾咗響呢個位，一個鈎咧，兩個鈎啦，係咪？呢個係頭先講噶嘛，然後我哋呢條絲咧就搭翻上嚟，貼翻落去呢度。咁然後再攞翻個位少少，呢個有少少嘅虛位，因為要綁個裂啊。咁我哋就拎翻呢個出嚟，再用呢一個做最長嘅位置嚇。然後咧又再打多一個圈，咁樣再圈一個圈，吸翻落去嚇。然後再掹，咁就形成咗一個結係咪？好啦，呢個就完噶啦噃嚇嗱。咁我哋就將呢啲線尾嚇剪咗佢，咁就一個結係咪？好啦，咁然後再吸翻落嚟呢度嚇，咁就完成咗雙鈎。雙鈎嘅雙珠嘅一個組合，咁我哋去到吊長咧，我哋而家攞翻佢出嚟啦嚇，完成咗咧就係咁啦。一個鈎咧拉過嚟，兩個鈎咧，係咪？咁就呢個圈咧，呢個圈咧。